眼前係一片綠色嘅林蔭，撲鼻而嚟係陣陣嘅花香，更加可以聽到流水同雀鳥合奏嘅大自然交響樂。相信頭先描述嘅係所有遊人踏入馬灣公園嘅第一個印象。佔地18公頃嘅馬灣公園，以保育大自然生態同馬灣歷史文化作為規劃原則，其中更同香港理工大學合作，開發多套再生能源系統，一方面以無污染嘅方式供電俾原來部分嘅設施，同時向公眾灌輸珍惜地球資源、愛護大自然嘅重要性。另外喺古蹟館就收藏咗馬灣史前5000年嘅人骨同文物資料，係1997年全國10大考古新發現之一。館內亦同時保存咗極具歷史價值嘅唐代灰窯同清代磚窯，將馬灣獨特嘅歷史文化活現喺遊客眼前。馬灣公園係結合人類嘅愛同埋大自然美善嘅藝術結晶，大自然萬物能夠和諧共處，當中所遵守嘅黃金比率定律就好完美咁展現喺馬灣公園嘅入口處金律廣場裏面。而喺金律廣場旁邊嘅彩虹牆，更加係以7種彩虹顏色描繪出美麗嘅圖畫，產生奇妙嘅效果，表達出人世間唔同層次嘅愛。與此同時，100隻散佈喺公園主要景點嘅飛鳥，更加將呢一份愛同美善升華。再由公園山頂瞭望台嘅大鳥，將和平訊息向外宣揚，啟迪人心。馬灣公園結合自然、教育、藝術同愛為主題，係一個嶄新嘅發展模式。更加係香港獨有嘅天然教室。嚟到馬灣公園，小朋友就可以透過公園裏面嘅訓練設施，同埋寓學習於遊樂嘅互動課程，親身發掘自然界嘅生態奧妙，從而學習愛護環境同培養正面嘅生活態度。我哋希望培育未來嘅主人翁，將馬灣公園嘅愛同美善注入香港嘅每一個角落，為社會和諧出一分力。